頭先咧就幫佢整咗個好 speed 嘅 look 啦，咁而家我哋就會轉一個比較女人味啲嘅。咁我眼影咧，我哋會轉翻做紫色啦，頭先係粉紅色。就咁加上去就得啦。係啦，就咁冚翻上面就 OK 㗎啦。呢個髮型都係嗰個波浪頭啊。keep 翻頭先嗰個頭嘅攣嚟嘅，咁我哋摷翻鬆少少。頭先嗰個攣係點㗎？頭先嗰個係用離子夾夾嘅波浪嗰種攣嚟嘅。眼尾位都做翻少少深紫色。就咁夾攣咗佢就得啦。夾攣咗，跟住我哋摷翻鬆少少個根就 OK 啦。同埋遮少少個面咯，嗰、個嗰個前音就盡量遮少少個面，咁會營造嗰、個、女人味強啲。轉完個兩種。之後咧，我哋嗰個唇色咧都會轉翻個紫紅色啲嘅。我想問下離子夾嗰個攣同平時嗰個用湯匙夾有咩唔同啊？平時用湯匙夾嗰個攣咧，就會係螺旋紋啲，會好似絲帶咁嘅狀態嘅夾出嚟。咁咧，如果係呢個離子夾咧，就會波浪，即係個攣會似波浪嗰隻，同埋個根會鬆啲嘅。咁而家好快就轉完嗰個妝頭啦。